係啊，做咗咁多年都，結果而家變醫院。我未受傷之前就佢嘅意思咧係講嗰個英語學入邊嗰個女仔係咪好靚？佢講你靚啊！佢講你好緊要靚，佢係咁嘅意思。你諗多咗。就我哋呢度，以前做咁衰，做咁衰，我係雙手做咁衰，唔敢啊！咁我畢竟就但係驚走下又受傷，係咁噶啦。要聽。Nice still yeah。可以睇得 yes。應該入去。哎呀，尖身啲啊，打多啊！係小妹，叫小妹。
有啊，你轉得快咗。慢慢嚟，受下傷啱翻嚟休息下。轉得快都好意思，轉得越嚟越快嘛。明白。好似嗰啲音樂咁啊，好似音樂行咁快行嘅時候。係啊，越嚟越快咗，進步咗，進步咗。You make it！我自己都會覺得好笑啊！我哋喺人哋開個燈冇打喎。係喎，有錢啦，冇變。5點開始開嘅，好似係開咗10分鐘啊。係咯，開10分鐘啊！開花俾你打，你咪講。唔係，你喺呢度最近個煲，你為咗呢個飛，為咗你個筆牌，肯定要夾就要等我去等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如果唔係買，係咁呢個，除非你去一個個，你拍錯。唔係，為咗你。已經。是啊。沒有，他跟我一樣，我本來都是自己。